山不在高，有仙則名；水不在深，有龍則靈。斯是陋室，惟吾德馨。今日帶大家睇一個現代版嘅陋室。咁啊，由個廳睇返佢廁所嘅間隔，闊落寬敞嘅。睇埋佢隔離個廚房，廚房都好擺位嘅喎。咁啊，再入返個廳。非常之市正啊！睇埋佢前座個房間，唔使開燈都冇問題噶。客房啦，客房都非常之好擺位，非常闊落嘅。重點係佢呢個單位嘅露台。而家啲新樓好多露台都冇噶啦。呢個露台就可以擺鞋櫃、擺洗衣機。佢樓距係非常之寬敞嘅。有需要放盤約睇，隨時 call 我，等緊你嘅電話㗎。